喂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2004點零，我多多。今日係一個對我嚟講超級開心嘅日子。點解？因為我到咗 Foodpanda 嘅一番賞啊！好，咁啊，而家一齊嚟開箱啦。喂，呢度就有2箱嘅一番賞。我自己訂咗1箱，我同啲朋友另外再夾多1箱，咁一齊嚟。好啦，我而家一打開就係有呢個一番賞說明，即係呢個係第1啊，唔係好識睇。拆咗呢一個先。好啦，因為佢太大箱嘅關係，我決定將佢搬落地，逐樣攞上嚟，一層一層。啊，做大箱。好，咁啊，而家睇咗第1個先。大塊啊！到底係咩嚟嘅咧？雖然學緊日文，但係都唔識日文，所以尷尬，要好小心，因為有一半唔係我。雖然今次嘅 Goods 咧，即係一番賞所有 Goods 咧，就會喺 Foodpanda 官網度睇到啦。但係咧，當然啦，見到實物一定係嗰個感覺係完全唔同嘅。好，我而家一齊嚟睇下啦。好，首先第一眼要見到說明書。嗱，咁簡單啲啦，佢而家咧呢一個係攞咗2個嘅。呢一幅嘢啦，就應該係平時人哋鋪頭一番賞咧掛喺度嗰啲，跟住就俾你攞呢個中料貼咁樣咯。應該都係佢教埋你點樣接個嘢出嚟掛。哦，咁我估到啦，即係可能咧有啲鋪頭就佢同佢哋官方就可能訂到幾多套都好啦，佢哋就原箱可能賣貴啲，唔搞呢個抽獎咯，咁應該係咁樣。咁我哋唔好理呢個啦，我哋直接開下，到底佢嘅 Goods 實物係點樣先？好，跟住係2塊紙皮。Oh my god！ 我第一下就見到呢個，我印象枕頭係 last 賞就有，即係其實咧，咁如果啱啱冇講錯啦，整個一番賞地買嘅話咧，咁就一定會有呢個，所以咧。呢個可以代表係1001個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哇 ！Oh my god！ 哇！呢個真係 Oh my god！ 跟住可以望下呢個貼條，超靚。佢今次我記得係第一次着嘅，佢哋呢一套我會形容為禮服嘅服裝，好靚，真係好靚。咁啊，呢個講咗啦，至於最後一個抽嗰個咧，就會俾呢個佢咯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個枕頭啦，咁就我哋睇第2個枕頭。嗱，我咧就因為自己啱啱講咗啦，我自己買咗箱啊，咁我啲 friend 咧就應該要打交，我哋得1個嘅。我覺得佢應該係全部係1箱1盒，咁我就淨係開1箱好啦，因為我啲 friend 話想留嗰個爆箱經驗，咁我咧攞咗先，然後就擺埋一邊啦。另外嗰個就我而家開第1個，到底呢1盒係咩咧？咦？好啊，而家開咗第1盒先。咩？係呢1盒係 D 賞7款，1盒有14個，咁我咪有可能有重複咯。如果咁樣，定係其實1盒係2箱，唔會咁戇鳩㗎。我要上網望一望先。哦，咁我講一講啦。咁我哋睇呢個枕頭啦，就係原來呢個服裝咧係一番賞獨有嘅衣裝，所以應該其他 live 都唔會見到。所以呢一 set 嘢都幾珍貴。係呢個就係未開。我頭先話第1盒嗰個我冇拆嗰個啦。咁好啦 ，A 賞就得1個啦 ，B 賞有2個 ，C 賞就有7個。咁即係其實真係要中1箱你先可以中晒7個。如果唔係你要抽到出血。OK， 咁 D 賞就啱啱我呢個啦，係冇錯14個嘅，咁啱啦。咁我估咧佢係立牌每位有2款咁樣。咁啊唔怕開啦。我如果開咗1 set 我就唔開其他啦。到第1個係邊個咧？哈哈。哦，嗱，咁佢入邊咧就係咁樣包裝啦，會有2邊紙皮夾住啦，然後咧，得啦，Noel 第1隻 Noel， 好，咁佢咧就係咁樣一包啦。我希望佢順住啦，我唔使拆咁多包其實。好啊，咁我哋即刻開第2個。哎呀，都係 Noel， 哦，咁得啦。我連續黐住攞嘅，咁我知點開啦。而家卡啦咁攞，擺翻入去先。最後一個，咁啊加一個，攞一個，加一個，攞一個，加一個。
好快速，我而家戒晒先，希望我嘅估計係啱啦。今次好似係第一次拍 Food Zipper 開晒，唔知我搶唔搶到頭炮。好啊，我而家戒晒咁多包啦，咁啊即時開，唔諗啊。好，而家呢個係得睇唔到，卡靈，因為叫粉紅色係卡靈，完美靚啊！哇，好啦，咁我嘅估算係啱。咁到底第二位係邊？唔係第三位係邊位咧？而家真係冇睇錯，藍色係啊 ，Manaphy 啱啊！佢應該咧就係咧咁，佢一箱啦就執得好靚，咁啊兩隻咁黐埋一齊咯。呢、這個係我估橙色，唔係，係 Luna 紫色。哇！呢套晚裝真係靚到飛天，即係個感覺完全同平時卡哇伊唔同啊！佢嘅卡哇伊得嚟仲要係成熟、高貴、優雅，咩答得出來嘅？你跟住係好多人都中意嘅 Yui， 係啦。嗱，開到依家都冇重複咧，咁我應該冇估錯。啱啦，而家係Asuzu 係最靚，即係着禮服嚟講，我覺得最靚，真係。最近佢有套電影就嚟上畫啦，咁大家有興趣就嚟支持下啦。係好似鬼片嘅，咁而家剩翻啱啱咧紅色啱啱咧 ，OK，我即刻想而家就排好晒，咁立牌就齊喺度。盒 B 相嗱，咁你見到啊 B 相兩盒喺度啊，咁我擺翻落去俾我朋友先。係啊，哇！啱啱講嘅 B 相咧，佢有兩個啦，係有阿加膠嘅，應該係啦。咁佢應該兩塊都一樣，咁我揭一揭起影就算啦。係一樣嘅 ，OK。我知啦，佢下面呢兩個窿，佢同我哋 channel 嗰個俾人掃曲嗰塊宣傳牌都一樣，即係下面咧會有兩碌嘢啦，跟住俾你咁樣，可以俾你咁樣棟喺度咯。係啊，就咁樣棟喺度，下邊就會有嘢晾住咁樣咯。呢張相好靚，哇，不得了！又係不得了嘅嘢，咁而家 B 相睇完，咁就去下一盒。呢個先啦，有啦，係最乞人憎嘅 H 相。咁每位成員有兩款卡啦，同埋全員有兩款啦。咁跟住就封面就咁樣啦，包包都一樣。好啊，我哋睇下第一張係點樣先。好嘢，第一下見真章。咁第一個。開咗亞曼尼啦，咁睇到啦已經。佢雖然一套兩款，咁但係咧係兩張都齊嘅，唔錯。即係 H 相嚟講係都還好咯。咁我開埋其他先。好啦，我而家嚟第二個係，調轉咗數。第二個，亞曼尼。OK。咁我又識玩啦。如果第二個都係亞曼尼嘅話。我哋又嚟呢個卡拉嘅情況，一包係一包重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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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睇下咩情況先。Asuzu好靚喎！如果係真係親簽咧，會開心死啊！想講，我哋睇埋第二張。哇！一張閃，一張唔閃，但係晚裝嘅係靚到喺度暈。好，第三位幸運兒係。我隔住咗啊，都撞出事，都係 Asuzu 領嘢。哇！平時最百厭、最盞鬼嘅 Luna，好得意嘅簽名係咁樣，好似我女朋友成日畫嗰啲公仔。我女朋友都係中意啲公仔，成熟晒。唔係嗰啲叫咩？好有味道。唔好識講 sorry。呢一張相用黃底襯佢藍色又好似唔錯。我望下呢個。閃卡，真係呢輯相影到佢個個都超靚。到底係邊個咧？仲有全員，我俾大家睇埋另一個先。哇，全係頭先佢嗰個 B 相嗰個圖案嚟嘅。哇！但係因為有諗到個問題，而家佢真係貼邊度？呢個我決定要入翻落去，好緊要喎呢兩張。OK， 而家第7包。BB 啊，好嘢，中 BB，
Magic Karen， 好嘢，中咗 Magic Karen， 睇下佢閃嗰張，閃嗰張又笑喎。有時覺得佢唔知點解影相會唔笑，好離奇，靚啊呢個。咁即係爭 Ruby， 但係好啦，咁就睇下我啲小隊友會唔會自己開到啦。咁我 H 相就完啦。好啊，下一個係取極注意。呢個係 C 相同 G 相喺度應該。哦，好啦，咁呢個係 C 相各一隻。呢個係 G， 呢一盒係 G 相，呢一盒開晒 C 相再開 G 相。第一隻係成隻掹出嚟咁樣。第一隻係卡靈啦，呢個係我嘅瑞寶寶卡靈。哇，好聚手喎呢隻，大家睇下先。呢個瑞寶寶卡靈係啦，咁俾大家望下個盒先啦。咁 C 相嘅盒啦，跟住就會有顯示佢係幾多隻咯。哇！如果你抽中，即係你本來一翻相抽中，你仲要再抽，哇！哭出來嗰下，即係本來喺咁多分一嘅機會入邊，中7分一機會，屌，好撚絕望。所以我最近發現咗，資本主義真係一個幾好嘅世界。咁佢另外有呢個底盤底咁樣，你坐落去，係啦，你坐落去咁樣。係啊，咁我唔拆住啦，呢個就雖然我知道成盒嘢7隻都係已經砌㗎啦，但係仍然都會仲有個心係想，所以第一隻我要卡靈咁樣咯，真高興啊！好，而家可以收翻埋佢。第二隻係 Manaphy 就係呢個啦，就係咁樣啦，都係大家有同一形式嘅盤坐低咯。係啊，但係佢就冇瞓覺咯，佢係永遠都驚滿滿啊！但係卡靈瞓覺都好可愛。我會中意佢瞓多啲，因為我知道佢成日都唔夠瞓，我會希望佢可以瞓多啲，休息多啲。即係雖則揾錢緊要啦，仲要 idol 呢啲行業，唔後生唔通趁老嗰時冇人睇啦，所以而家有一搏就要搏，我都明白。但係好擔心就係，即係驚捱壞身子咯。係一撥開咧就見到。一見到紅色就知係亞蚊咧，點解呢個整到佢笑得咁腼腆啊？陰公豬呢個整得怪怪嘅。好，而家到Noel， 笑得好靚啊！佢，大家去睇下。Noel 呢個佢係嗰個 BB 帽啊，定係呢啲帽叫咩？死我都唔記得啦。下一位係Luna， 最盞鬼嘅 Luna 嗰啲咩樣咧？雖然睇落係冇乜特別嘅樣啦，但係咧佢呢個蝴蝶結搞到好似有個貓耳咁樣。如果我覺得佢應該要整嗰啲咧奸奸地嗰啲係啊，整翻佢平時會做嘅樣又會合理啲。要讚呢個係妖兒笑容，同埋佢呢個蝴蝶結咧係大到係同佢襯翻好多。靚，一笑得又係笑得好靚整得，但係後邊咧你睇下，可以睇埋，因為蝴蝶結後邊佢仲有整埋呢個長馬尾，呢個好靚。哇，last 隻阿獅子，我發覺咧佢應該係好多有3款嘅樣或者3、4款嘅樣，但係佢呢個咧係蝴蝶結唔同咯，跟住後邊頭髮都整得唔錯嘅，係啦，係個笑容唔似佢咯。呢一套公仔話爭啲啲，而家我哋就嚟。Girl 上 G 上，希望有更多人中意 Fossil， 趁佢哋而家最黃金嘅時候，可以有得睇好睇咯。大家即係如果熟嘅都知啦，佢哋過咗某啲年紀可能就冇啦。咁當然啦，係中意其他人都冇所謂咯。我係想佢哋多啲人中意。咩販賣？好，一開會，佢有好多包煙咁樣，搞笑。但係呢個咩嚟？我睇下先。G 相係鎖匙扣，啱啱嗰啲公仔 C 相公仔樣嘅鎖匙扣，所以擺埋一齊咁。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度，就係呢啲鎖匙扣啦。今次原著卡拉抽一樣，唔會變嘅呢個策略。我同阿老 L 真係好有緣，頭先立擺係佢，而家又係佢。佢係一個鎖匙型扣嘅膠鎖匙扣。呢個其實我麻麻地，膠嚟講，整埋鐵牌我開心啲咯。中咗 BB，OK。Magic Karen， 呢個係有佢水果蜜桃啊，見到 Magic Karen
佢鎖匙短啲喎，係咪因為我頭大啲咧？啱啱反而冇留意佢原來個底嗰個係有個水果。好啊，呢個係 Manaphy， 因為我見到藍色啦，藍莓啊，係藍莓啊，一粒藍莓。呢個佢同卡莉一樣都係短啲。呢個係紫色 Luna 都係短。Luna 就提子嘅直頭。啱啱 Manaphy 係藍莓我都估唔到。咁即係一定有重複啦。但係就唔知會少咗邊隻咯。蜜瓜，佢係中國人最中意嘅蜜瓜，即係咁講。靚嘅。Yui 呢個唔錯。阿 Suzu 而家係 Orange 係短嘅，佢係短嗰隻。係啊，唔似佢啊，整到點解會露劉海啊？都唔似佢，唔係露額頭，定係本來露額頭咧？好似係。但係整啲頭髮碎少少毛喺度，唔夠靚咧，真係齊嘅。我而家開卡拉開係齊嘅。車厘子依家睇真啲，原來阿媽呢呢個都係同阿 Luna 一樣，佢係長絲，咁一啲短一啲長，唔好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 G 相就開晒啦！哇，最後呢盒係最大盒喎。而家見到呢個咧 AEF 相一大盒嘅，得得。呢一大個係 A 相。A 相係咩嚟㗎？ A 相係嗰塊皮仔咁嘅嘢啊！但係最尾先開呢個。而家我哋睇咗呢個好嘢，呢啲唔使拆。你唔使擦啦，屌！衣相就係毛巾啦。用翻佢代表嘅水果顏色水果，都幾順喎。頭先陳嗰啲鎖匙就啱啱先講完晒佢哋嗰啲水果，而家又齊翻晒。佢點都包咗個全體俾你嘅。咁衣相都係得8款，就係齊咗啦而家。但係認真講，呢啲毛巾真係屌，你車佢個樣我都開心啲啊，大佬你車呢啲。唉，我唔識講嘅。F 相係水果絲帶，就係咁樣絲帶俾你綁住個袋嘅嚇，冇乜特別嘅喎。我逐條睇下咯。Orange， 跟住蜜瓜 Yui， Manaphy， Kalenza， 呢個係剝埋皮嘅頭係嘛？Noel 係檸檬，好。咁我而家開埋 A 相就完啦。我覺得佢特登接到咁，似唔似個 A 字啊？但係佢其實我啱啱第一下睇啦，好似我諗咗兩樣嘢，一係食蛋糕，另一個係 pizza。我真係咁樣打橫嘅，好似 pizza。佢應該都幾大塊，一睇圖片咧，佢速度好細嘛。睇好似古代咧，即係嗰啲慈母手中線咪有個圈啦，跟住有塊嗰啲絲布掛喺上面，跟住嗰個演員就喺度中間叉嚟叉去，幅圖就 exactly 就類似咁樣啦。但係呢個一睇到真嘢咧，就係一個人都已經咁大塊 pizza 咧，就唔同講法真係。哇！呢個好靚，個絲帶禮物仔咁樣。而家摸到佢質地係唔舒服。係會熱死人嗰啲 feel 啊！好啦，咁我要企喺度，可能先俾你睇到啦。你睇下呢度應該係要咁樣先，然後我要慢慢拉，係嘛？太大塊啦！呢個就係一個圓形嘅，死啦！佢又似嗰啲餐布、圓台餐布撞鬼，但係佢唔係啊！但係佢可以攞嚟冚下兔仔吧？我諗好啦，就係咁啦。接翻先，頭先咧佢係阿媽咧嚟，好似我而家接咗卡人出嚟咯。Good 㗎，得啦！我而家可以變埋嗰啲擠雪糕啊！而家屌，好靚啊佢！會開晒所有啦，終於。啱啱睇翻個時長，應該係開咗1個鐘頭3個字。如果爆埋其他，但係其他都一樣，所以唔得爆啊。咁大家覺得點啊？你哋覺得佢呢套一番賞值唔值得先？
我呢 set 係買咗歡迎 DM 問我，我唔喺度講啦。係啦，如果真係有中意 Foodpanda 嘅朋友，咁我剪咗嘅那 set 㗎啦。咁你見到呢條片有多嘅，你可以問我，我跟翻佢嗰啲抽價又好乜都俾你都冇問題。好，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CS 我哋啦。如果中意睇 Foodpanda 嘅片咧，可以睇翻以前飛碟嚟1至6集，就係我拍嘅，就係會介紹翻我哋粉絲去追 Foodpanda 嘅日子。係啦，雖然唔多日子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先，我哋下集再見，睇下可以有咩爆。趁而家有少少時間，分享下少少秘密仔。啲小夥伴你變晒啲，唉！我啱啱識佢哋嗰時係上年台灣嘅9月定10月啦。跟住明明嗰陣時大家都淨係會講 Foodpanda，而家唔止，而家係講晒成個卡哇伊咧。我屌，真係變晒啲個個都點搞？點部署呢單嘢？唉！而家聽佢哋講其他隊仲多過 Foodpanda，真係陰公。唔係呢個一翻相，可能冇傾偈。